其實喺香港做生意就係Keung。呼風喚雨喎，你一間好揾啦，啲錢喺邊度嚟？ 你叻過飯，就仲過飯。股票真係可以當錢使，香港地冇時間俾你發，100萬嚟嘅，100幾十萬一口價，100幾十萬啊！我想去值幾多就值幾多，我要印幾多人幾多，好似美國政府印美咁噶，朋友係咁噶啦。 我帮下你，你帮下我啊嘛。嗯？点帮？就系冇人咁玩过，先有原子弹嘅效应啊嘛。你真系以为你会冇事啊？睇你嘅咋，阿 Sir。